音嘅。啊，冇嘥你心機喎。好，你愛晒45度角㗎啦，細 call 45度角。放埋去後邊都唔怕，一陣間你會褪後㗎嘛。哦，好啊，好，點啊？好，慢慢嚟，係咪？轉多啲個版面過去，唔使夾硬揈出嚟嘅，一路跟進過去嘅個版面，見唔見有個波係短嗰頭，唔夠斜，唔使轉咁多嘅，唔使 spin 咁多嘅，擺位啫。哦，好，擺位啫，你睇啦，再轉多啲個 shoulder， 係，轉多少少個膊頭。去啊，係，嗱埋去，定啲，送翻佢過嚟，斜少少都唔怕，係，用個版面控制住個波。好啦，慢慢褪後啊，後啲，拱翻佢過去，過嚟，嗱係咪？收得太快呢一度啊嘛，拱前啲，轉身過去，好預備，慢慢嚟，企翻去斜線咪得噶啦，半邊長，半長嘅啫，係，半長啫。哦，垂低啲，低啲喺下邊兜翻上去，係，係 open stand 一啲，okay, sorry。嗱，呢啲波上嚟嘅時候，係啦，對翻住斜線位俾翻出去啊嘛，勾，一加力就勾，撳住出去，撳住佢慢慢 follow through。你啲波唔去得遠嘅，落低，係，推佢出去，繼續頂住 ，sorry。嗱係嘛？呢下就收實，推咗然後先收上去，版面轉多啲 ，open stand 一啲，咁你咪去得好夠斜咯。係，仲可以去遠啲，係啦，企穩。喂，太大力，又係呢啲。
褪後兜翻上，係過嚟，嗱，你記住咧，你自己個 form 而家係個 form 嚟嘅，你要將個板面咧推前咗之後咧，先至收嘅。當你咧係想用力嘅時候咧，你個推板嗰個 spin 咧要更加多少少咧，咁個波先穩定啊嘛。如果唔係突然間一 flick 咗嘅話咧，個波嗰個球速咧完全改變咗咧，你咪控制唔住佢咯。係你撳住控制個波嚟去打波嘅，所以你而家要練呢一下咧，嗰個手臂個前臂喺前邊中波之後，前啲再個板頭係啦，一路扯翻上去，慢慢扯翻上去嚇。open stand 一啲，仲可以開啲添，開啲啊？係啦，我以為咁樣會易發力啲添。你呢個發力冇用嘅，因為你打唔到斜線啊嘛。你喺呢度嘅話咧，你係易打個斜線多啲嘅。開啊，係咪啊？過嚟，係咪開身啲個人咧個角度會闊啲啊嘛？轉身啦，嗱呢啲就係扯咗上去，冇收翻落嚟。再嚟個呢個，係，再嚟起硬 ，firm 啲，側出去，送埋個板面過去。嗱，呢轉唔夠個身，係啦。過嚟，嗱，短咗啊嘛，去唔夠啊嘛個板面。好，過嚟，啊個板面喺前邊啊嘛，前邊，係，繼續，係，繼續，褪後啲，係啦 ，good，坐低，入，上啊，啊呢個塔 Q 冇得講，係。哇！太大力啦，係咪嗱？兜咗上去，墜唔翻落嚟啊嘛，係嘛？你個 follow through 慢少少咧，轉翻佢落嚟，勾右側勾，轉唔翻落嚟，俾多啲嘅 top spin，係坐穩個馬度，勾啦，係好啲，過嚟，係你又咪識得喺前邊攞翻佢咧？但係好多時呢啲波咧係太過心急咧去板，所以咧你嘅打落網嘅話係收得快，你打出界嘅話咧係收得慢。OK， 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嘅板頭嗰個嘅 control 啦。你自己點樣控制？你自己想打去邊度嘅話，跟翻住佢扯翻出嚟啦，唔使急㗎，係咪？哎呀個波出埋街添，揀執。OK， 好，因為你去閂埋嗰道門佢。好。記住唔使急嘅，我見你鬥波啲波都唔快嘅，
埋到佢企定，慢慢睇住嚟去嚼。OK， 嚟個係攞個感覺。哇！嗱，一急嘅話，係咪呢波咪出晒界咯？聚唔翻佢落嚟，控制翻住佢先，係控制翻住佢先。好，係啦，唔好急 ，control 住前邊，企穩。多嗰頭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急啫嘛呢下係咪？係，係，扯住佢 ，good， 前面嘅晾佢。嗱呢啲短波嘅話，走埋嚟啊 ，short back swing，long follow through， 打 placement 咁啊，褪後兩步，快啲，呢度得啦，停，好啦，嚟試過呢個，走埋去，係咯，再嚟多個，晾深啲嘅，去，係，哇，好啦，兜翻後嘅，企穩。過嚟，拗啊！係，撳實啲佢，俾出去。呢下唔夠斜啦。好，係咪？係爭嗰少少嘅 control。中波嗰下咧，個波離板咧，尤其是啲短波咧，離板太快嘅話咧，你就控制唔住個波，索氣啦，都唔虧嘅。OK，飲啖水。原諒我啦，我都未 warm up。